啊！哇！你咁大力打嘅媽咪，你有冇收緊下邊啊？乜要收緊嘅咩？點收緊啊？咁因為咧，我有好多病人咧，佢哋都有呢一個問題，就係佢哋同我講佢好大力咳啊，或者打乞嗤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有少少飆尿嘅情況。咁呢個失禁嘅情況唔係個個會有嘅，但係譬如而家咧，好多人8日咳啦，有啲人咳得太多咧，都會引致呢一個問題。咁點解呢樣嘢會發生咧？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，但係全部都係來自個盤底肌肉有 weakness，即係佢係弱啦，或者係受創嘅。咁首先我哋講一講究竟個盤底肌肉係乜嘢啦，就係呢個係你個盤骨。咁如果我企喺度咧，個盤骨基本上就係大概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就好近你嗰個屁屁肌肉啊、背脊啊，同埋嗰個腹肌嘅 area。但係真正盤底係呢度下邊，呢度下邊，因為下邊嘅肌肉係控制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包括你嘅bowel bladder， 即係嗰個大便、小便啊、性功能啊，同埋好多其他嘢嘅其實。咁當呢啲肌肉受創或者弱咗嘅時候咧，就會有機會令到你有尿頻啊，或者痛楚啊，或者失禁啊，好多唔同嘅問題。咁通常咩人係大啲風險咧？咁男女都會發生，就係當你越嚟越年長嘅時候，大年紀嘅時候，啲 muscles 開始越嚟越 weak 嘅時候，特別如果你本身係唔係太多 exercise 咧，都會受影響咧，有機會。咁同埋一個最常見，我大部分病人咧都係因為佢哋懷孕嘅時候咧，嗰個 baby 越嚟越大嘅時候，咁變咗會擁住下邊，令到嗰個盤底肌肉咧會越嚟越 weak 啦。有一啲人佢哋生完 BB 之後，亦都會繼續有呢個問題嘅，就係有啲失禁嘅問題啦。頭先講咗啦，成日都病啊，或者咳到好犀利啊，又有機會啦。有啲人佢哋譬如佢哋運動舉重，如果佢哋用力用得唔啱咧，都會創傷呢度嘅肌肉㗎喎。另外一個 example 咧，就係譬如佢哋長期都有便秘嗰個問題啦，咁變咗你成日都好大力拱、好大力屙咧，咁樣都會創傷下邊嘅肌肉啦。仲有可以諗到嘅大概就係，譬如你嗰度嗰個 area， 如果受重創啊，或者做手術啊，喺附近嘅 area 都有機會影響到呢啲肌肉嘅。咁就記住啦，如果你譬如好大力打乞嗤啊，或者你成日都病咁，媽咪排要成日病，都就盡量收緊少少啦。因為如果你真係好大力打嘅話咧，係有機會會創傷嗰度嘅肌肉啊，或者令到你有啲飆尿嘅情況啦。同埋如果你真係做唔到呢樣嘢嘅話咧，其實差唔多嘅證明其實嗰度真係好有 weakness 噶啦，即係好弱咧，咁你就變咗你想收緊都收緊唔到。多謝分享，我會注意噶啦。多謝收睇。